Hello 各位，我係 Yandy 啊。港人眼鏡近排咧出咗好多新嘅優惠，而且引入咗好多先進嘅儀器，同埋有好多新嘅產品。有最新 Hoya 嘅 AI 測量儀器啦，亦都有羅敦斯德嘅測量儀器，亦都設有多部專業級嘅儀器幫客人驗眼。產品方面咧，有最新嘅防霧鏡片。呢個亦都有蔡司最新最高級嘅鏡片，係鎏金膜，仲推出咗多種配眼鏡優惠添啊！仲有港幣1比1，仲有免費按摩添啊！可以影下呢個牆。咁而家快速講一講點樣嚟呢一度先。喺羅湖過咗關之後，坐1號線，坐一個站去到國貿站嘅 B 出口，望一望，其實就係金光華商場一條馬路之隔嘅國際貿易中心。咁我哋上5樓，話咁快呢，就去到港人眼鏡啦。超過15000尺，係一間專業級大型嘅眼鏡中心。香港人最熟悉嘅依士路、Hoya、蔡司呢啲，全部佢哋都拎晒認證。另外佢哋驗光師呢，都係已經拎晒高級認證，每位都係專業級，而且經驗豐富。店裏邊呢，更加會有多張巨型嘅按摩椅啦，同埋嘢飲俾客人享用嘅。就算陪朋友、陪家人嚟配眼鏡呢，都唔驚悶啦，可以坐低飲下嘢、按下摩。咁我而家都揾一揾張老闆先，睇下有咩新優惠。張老闆最近有咩好介紹啊？有咩優惠？呢度有新嘅，呢啲係 colourful，咁樣咧跟住新出嚟嘅，睇下嗰個顏色，天然嘅，好似個石頭咁樣。係喎，係好特別喎啲顏色。係。撞唔到縫嘅，撞唔到顏色嘅。你睇下，呢個仲得意，後面冇縫架。好似雲石咁，係啊，好得意喎，好似石頭咁樣。嗱，最緊要咧，好潮啊！最緊要咧係嗰個質素度咧，襟用，你用3年4年都未必變。呢個係板料，跟住咧嗰個價錢咧，我哋係半價，200零蚊。呢個係真正嘅牌設計師做出嚟嘅手作眼鏡。呢啲價錢咧，我哋係600蚊度手作嘅。呢個係Taku 呢個牌子，日本手作嘅。呢個原價1380，我哋而家七折可以做到。呢個眼鏡咧特別舒服，呢個都係韓國牌子，佢係鴛鴦色嘅，咁樣睇咧藍色，咁樣睇咧兩隻色。個架特別輕，戴咗好似冇戴咁樣，嗰個彈力特別好。呢個係法國嘅設計師做出嚟嘅，喺香港都有。唔想撞縫嘅可以試下呢個，佢有一條鼻嘅，嗱，嗰個顏色嗰個設計，呢個係2條鼻嘅。呢啲眼鏡係咪好特別？好型啊！俾一張 A4 紙咁樣輕聲嘅，可以拉直，成副眼鏡一粒螺絲都冇，戴咗好似冇戴咁樣。呢個原價999，半價可以做到半價。OK， 呢個韓國進口嘅，呢啲架賣得特別好，499都係半價，輕，夠彈力，有彈性，坐到壓到都唔怕，嗰個色水都靚嘅。呢個係滑雪鏡，而家深圳南山嗰邊咧有個好大嘅滑雪場。如果你想滑雪嚟呢度，我哋300幾蚊一個滑雪鏡喎，專用嘅，又平又靚。呢啲女兵，我哋而家入咗好多新款女兵，全部都係密碼式㗎。呢個係1600蚊新款，半價。我哋呢度所有嘅女兵架都係半價。如果你中意運動嘅跑步嘅，Oki 咧係一個好嘅選擇。Oki 咧大家都好熟，
呢個1400蚊，都係半價，係新款。睇下呢個比。有啲深圳做出嚟嘅運動款，打波打球呢個咧係特別好啦。你點樣打佢都唔會跌落嚟嘅。仲有佢呢個咧係跑步用啊，加長咗，仲加箍實啲，未好易跌落嚟。呢啲架咧都係200蚊到啦。Nike 運動型嘅，跑步用嘅，呢個幾好，呢個現狀幾好，380蚊。呢度係細路仔嘅架，呢啲細路仔嘅嗱，呢個膠嗰個柔韌性特別好，細路仔咧唔係撞到啊，都唔係整親。同埋咧嗰個鼻托呢個位置都係軟膠嘅，為細路仔專用嘅呢個耳仔位，睇下。我哋而家做好也防洪橋視片新落殼，原價3980嘅，包埋個架1198蚊，包埋件架。呢次咧，我哋出咗一個防霧鏡片。呢個係防霧嘅，呢個係我哋自己普通嘅，唔防霧嘅。呢個係熱水。OK。即刻起晒霧，見到未？清楚。OK。呢個係咪？係喎，好清楚喎。即係而家冇錯，而家冬天咧，你戴口罩、打邊爐、揸車咧，呢個靚嘅。嗱，睇多一次，起晒霧啦。680蚊同埋980蚊。咁樣我哋而家做半價5折。佢呢個咧唔單止防霧，高清高圖、襟花、防污，呢個 coating 係好靚嘅。呢個咧係我哋嘅開眼 AI 智能測量儀嚟㗎，佢可以出我哋戴上眼鏡之後咧所有需要嘅數據嚟㗎。OK， 而家你企住啊，望住前面。睇到咧就頭先拍咗照片嘅一個情況啦，跟住我哋根據咧拍照出嚟嘅情況咧，稍微微調少少得噶啦。好，而家你出嚟呢度所有嘅數據咧，有我哋頭先戴上鏡架，即係你呢個鏡架上面嘅所有嘅數據，仲有我哋出嚟咧，即係眼鏡嘅距離啊、高度啊呢啲數據，即係需要嘅數據全部上面都有噶啦。跟住咧，我哋呢度直接上傳得噶啦，就會上傳到我哋即係我哋豪雅嘅個後台啊。你而家見到呢台儀器咧，就係我哋嘅羅登斯特智能立體嘅定位測量儀嚟㗎。佢可以測到我哋眼睛啊、鏡架同埋鏡片啊，所有需要嘅數據嚟㗎，好犀利㗎呢台儀器。但係我哋體驗下啦，嚟企到上嘅習慣望前面啊。咧，我而家會將你嘅數據咧，所有嘅情況微調一下。跟住呢個數據咧會更加精確啲。有呢台咧就係我哋嘅翠絲 VIS1000嘅大手臂嚟㗎，佢可以 check 出我哋戴上眼鏡咧，即係所有嘅需要嘅數據，可以上傳到翠絲嘅後台。OK，咁咧我將你頭先拍出嚟嘅情況咧稍微微調一下啊。OK， 而家你睇到呢度咧，就頭先你出嚟嘅上面所有嘅數據嚟㗎，包括你嘅鏡架同埋戴上鏡架之後咧嘅弧度、高度啊呢啲數據。而家咧就確定上傳。咧我哋呢台儀器咧仲有一個好犀利嘅功能㗎，我哋可以根據我頭先出嚟嘅數據咧去選擇翠絲嘅鏡片，包括膜層啊、鏡片嘅顏色啊都冇問題㗎。跟住都可以選呢種變色片，你見到啦。唔同嘅顏色，跟住咧深淺咧可以跟我哋呢個儀器嘅咧模擬嘅一個即係個圖片咧去定製都冇問題㗎。咁唔使逐副試，好方便喎。係啊，
所以呢個咧就比較智能啲，直接睇得㗎啦。啊，OK。呢個係蔡司4:1現眼度數嘅，同埋可以測到嗰個日頭同埋夜晚數據嗰個度數嘅差距。呢部咧係蔡司生物出嚟專登俾細路仔用嘅，而我眼住長點出咗新嘅嗰個鏡片，嗰個 coating 咧係特別靚啦，最高級嘅嗰個。蔡司真呢方鎏金膜嗰個 coating 咧係黃金色嘅，之前嗰個鉑金膜咧佢係蔡司入邊最高級嘅、最高科技嘅，襟花、防污、高清高塗。咁樣呢個咧比鉑金膜嗰隻咧仲會高級啲，而家係最高級噶啦，蔡司入邊。你過嚟睇下。睇下呢個水珠，呢個都係蔡司鉑金膜，嗰個好似水跌落去會黐住咁樣。呢個咧係鎏金膜最新嘅，睇下個水珠，佢彈出嚟嘅，即係落雨嗰時咧個鏡片咧佢唔係有水，同埋咧佢係特別加硬，防刮花、防污，特別高清。普通如果冇咁多蔡司設備，佢唔會俾你賣呢個鎏金膜嘅，呢個有咁多設備先會俾你賣。咁多咧，我哋係做眼健康檢查嘅。呢部係眼表面，呢部咧係日本出嘅眼底照相機，出到嗰個黃斑青光，好多眼疾嘅。呢個係做眼壓、測眼壓嘅，嗰個佢有個數據，如果超過21。嗰個數據咧，可能有青光眼，要去醫院查下。呢個係呢兩部都係尼迪克日本出嘅驗眼機，老花、散光、近視。我哋睇下我哋國產牌子嘅價錢。我哋國產單焦點高清鏡片28蚊，最平加埋健康係39.9。呢個咧，如果你新度數1.74最薄嗰隻。400至1400度嘅散光未超過200度，呢個價錢188蚊，你喺出邊好少見到嘅價錢嘅。如果你散光咧超過200度，200度至400度，先加20蚊。OK， 你話咁平係咪質素好平好渣嗰個鏡片咧？唔係嘅，即保1年，1年之內 coating 落咗免費喎。呢啲質素呢個價錢咧超級抵。又靚又平。Hoya鏡片咧，我哋負程鏡片現貨嘅1.50嘅原價590蚊，做2.5折，現貨全部係2.5折。1.50 590蚊，打完折147蚊。電製鏡片咧，所有嘅電製鏡片藍光好、變色又好，都係3、5折。仲有，如果你屋企有舊鏡片，即係你用唔到嘅花晒嘅。老花又好，攞過嚟打完3、5折之後，仲可以打個8折，超級抵。依思路都係同呢個一樣做嘅，全視線變色。我哋出邊仲有4個特價嘅，你睇下。頭先嗰個鏡片咧最平嘅健康加鏡片39.9，依思路全視線。全色嘅變色最好嘅，夠快夠黑。原價1780，我哋做2折，356蚊，鏡片加健康。OK， 國產戰進，原價880蚊嘅1.56嘅，鏡片加健康128蚊。Hoya呢個係超級抵啦，原價990蚊嘅Hoya 1.50嘅鏡片加健康，而家咧188蚊。呢啲唔係賺錢嘅，係特價，係以下大家。OK，即使你譬呢個鏡片加健康39.9，我哋都會送呢一張卡。呢張卡係按摩40分鐘48蚊嘅。跟住呢張卡咧係1個鐘推油142蚊。你譬嗰個最平嘅戰進鏡片。健康加鏡片128蚊都係送呢張。跟住我哋過去睇下。
同層嘅對面呢，就係佢哋嘅按摩店啦。呢度係我哋嘅按摩房，指人手腳。我哋初二翻工，過年唔休息嘅。眼鏡鋪呢邊都係，大家新年快樂。